早晨啊，我又嚟行山啦。今日非常之熱啊，又熱又翳。不過而家行到山頂呢，有少少風，爽翻少少，舒服晒。而家幾大風，啲陰天就係想落雨，超爽。靚啲風景好靚啊！你睇下，企喺大山上面，係咪好靚咧？啲風景好大風，好大風。準備落山咯！走咯，落山咯，要小心啲落啊！呢度行咗4.7公里啊！超熱啊！今日啲頭髮成紮汗咁啊，出啊！好熱啊！落山玩嘢食啊！今日唔知食啲咩好啊！而家熱天又唔係好肚餓，唔知係咪熱天係水腫啊？有啲水腫，唔知係水腫定係肥咗。時間過得好快，眨下眼又到煮晚飯嘅時間。今朝返嚟嗰陣時咧，買咗隻雞啊，打算今晚蒸鹹雞，所以我返嚟嗰陣時洗乾淨咗，成隻雞搽咗鹽嘅。而家咧就準備蒸㗎啦，塞啲薑同埋葱落個肚嗰度，再落啲酒，個盤嗰度塞啲貝瓜，等陣有多啲嘢食，就咁啦。水滾之後蒸半個鐘就 OK 啦，成隻蒸搣咗就食，應該係好好味，又香又甜又滑。好啊，而家開始啊，開工。洗得好乾淨㗎啦，個肚洗得好乾淨，搽勻晒下，搽好多鹽㗎啦。嗰個頭咧同埋個 pat 全部剪晒。而家塞翻啲薑同埋啲葱喺個肚嗰度先。再倒翻啲燒酒落去，啲貝瓜擺埋喺側邊，水滾啦，落鑊蒸。睇蒸唔蒸半個鐘就得㗎啦，隔水蒸半個鐘啊！時間到，
幾靚喎，切個髀出嚟試下先。啊，好多汁啊！鹹雞髀，我試下先。鹹雞髀，好滑，好多汁。哇，超級好味！搽咗鹽醃2個鐘，好入味喎。好味。非常之好味。試下隻貝貝瓜先。貝貝瓜好粉喎。哇！好粉又好甜，好味。索咗啲雞汁，唔錯。中意食雞嘅朋友可以試下咁樣整啊！你買翻嚟洗乾淨，跟住攞鹽嚟醃，醃佢2個鐘，跟住就落啲薑葱喺個肚嗰度，跟住落啲酒，就咁蒸。如果你唔中意食貝貝瓜，你可以落其他；如果你唔中意落其他，你就咁蒸隻雞都非常之好味。不過要買咗隻靚雞啊！拜拜。